因為其實譬如小朋友啲校服啊，校服咧係咯，但係啲豉油汁係好難搞嘅喎。哇！真係搞掂喎，真係。但呢個床墊有咩好咧？例如假設你有寵物，寵物會尿尿喎，咁你唔需要擔心，因為佢係防唔到水。呢一個係可以防塵蟎嘅。係有啲譬如話皮膚敏感得好緊要嘅，係因為譬如話塵蟎係一個致敏源，建議大家真係去笠翻呢一個防汗啦、防霉啦、防污啦、防水啦、防塵蟎啦、防致敏源，係啦。咁呢幾樣嘢可以咧，因為床褥真係好貴，都要笠一笠個床褥。係啦，寵物有尿尿喎，咁你唔會直接滲入咗個床褥噶嘛，好貴噶嘛，係咪？呢一個枕頭袋都係同一個物料，係咪啊？同一個物料嗱，可以試一試，放埋紙巾落去，唔會翻車啊嘛，係嘛？即係好豉油攞落去，等佢滲一滲先，係啦。哇，一陣翻車好大劑啊！記得嗱，試下先，完全係冇污糟咯，真係冇污糟咯，係啦，見到啊？係啊，係真係豉油嚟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係真係豉油。睇翻你個尺寸啦，1、2、3、4啦，即係3、4、5、6尺咁樣樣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好抵啊！一套裡面有2個，如果你一套咧就98，兩套咧平均咧都係90蚊。佢一套入邊有2個㗎，因為有兩睇咧，我會流口水嘅，我真係會流口水嘅。咁呢啲口水漬你無端跌咗落個枕頭度咧，你啲枕頭又唔平㗎，個枕頭都成千幾蚊啊！咁咧你可以加隔離嗰啲口水漬，或者加隔離頭咧，頭會有頭油㗎嘛，隔一隔佢咁樣樣咯。所以咧剪咧仲可以抗到菌啊，同埋抗到霉菌啊，令到皮膚係冇咁容易敏感嘅。呢個豉油漬有冇得處理啊？神奇洗衣液，呢個洗衣液就係內用一個叫做銀離子啊，銀離子除臭成分啦，咩微囊鎖香技術科技，咁即係佢個香唔香啊？鎖到香之餘咧，佢真係清潔得好好嘅，其他嘅污漬啦、衣物發霉啦、異味啦、分泌物啦、汗漬啦、血漬都得，但係豉油真係好難清洗嘅，跟住擠落去，擠入方面，係啦。即係通常污糟咗有啲位，你可以定位定點洗佢先，跟住你再抌落洗機洗。我定點洗，跟住你拎上嚟。哇，係全部豉油漬，真係可以去晒喎。其實譬如啲校服啊、衫啊，過晒滲晒嘅。滲晒啦，水先，大家濕個水先，因為佢要起泡，揀啲茄汁啊嗰啲都得，因為豉油汁係好難搞嘅喎。哇！真係搞掂喎，真係。加啲血跡落內褲度啊嘛。如果用普通嘅洗衣液咧，其實係唔會去到㗎。唔會去到㗎，係啊。有細菌積聚喺個底底嗰度嘅，咁所以用翻呢一隻係咯，呢個係因為我內褲都係即係自己手洗㗎嘛，可以有效抑制呢個金黃葡萄球菌同埋念珠菌喎，係咯。係啊，可以同埋香薰一齊出貨，因為呢個都係現貨係咪？喂，現貨就冇得講啦，真係。佢唔會令你啲衣物變硬，唔會變硬係啦。有啲你會變硬嘅，係因為佢破壞到個纖維啊嘛，係咯。咁呢個又唔會令衣物變硬，佢咪都鎖到色啊？呢個都啲衫。佢會令到個顏色冇咁容易褪，冇咁容易褪色，係啊。所以呢個真係有好多功效啦。係嘅，一支洗衣液250ml度咧都成嚿水，呢個咧900ml，呢支一支就138，大家唔好買1支啦，買3支啦。呢3咧就294，即係為起98蚊支。